點名啦！耶！非常大學生，認真唔簡單。歡迎大家收睇2014年度新一輯嘅《非常大學生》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風佬，喺我身邊呢一位依舊 beautiful。依舊 beautiful。係啦，喺2013年咧，我哋已經播放咗44集啦。咁2014年有啲咩搞作咧？咁2014年咧，我哋非常大學生咧會擴大我哋嘅平台，務求咧可以更加多大專院校嘅同學仔可以參與我哋非常大學生。不過咧，詳情係點咧？就請你留意我哋嘅 page 啦。係啦。咁啊，新一年有咩搞作咧？我哋新一年就大家開翻個靚頭，嗌下今集嘅口號啦。好，耶！非常大學生，換衫化妝，快！好超正啊嚇！咁啊，莫敬峰你成日遲到啦，你有冇啲咩快出門嘅方法嘅咧？其實快佢就唔使遲到啦。大家有所不知啦，我喺2014年咧諗咗個方法，就係咧。日日着睡衣出街，正所謂澳門是我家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嘥咁多時間去諗着咩衫，不如着睡衣出街，又靚仔又可愛，係咪先？好可愛，真係好靚。大口仔，大口仔添喎仲。咁啊嗱，不如既然你成日都遲到啦，不如請教我哋嘅分子有啲咩嘅極速出門術咧？咁啊問一問我哋嘅分子啦，平時咁趕啦，你哋最快試過用過幾多分鐘就可以出到門口咧？最快半粒鐘， 15分鐘，兩三分鐘啦。2-3分鐘，係咪？我着睡衣都要4分鐘喎。你着睡衣唔係晚着定㗎嘛？2-3分鐘啊，可唔可以分享下點樣？之前咧早一排考試嘅時候咧，咁有一晚我就温書温到好晏，温到4-5點。咁第二日就考9點半，咁唔知醒啦，就9點半先起身嘅。咁咧就笠咗頂帽，笠件褸，踢拖就咁衝咗出去㗎啦。刷唔刷牙？加埋頂帽啊！係喎，刷牙要第一樣做嘅係要刷牙啦。咁加埋就2-3分鐘咯，成個過程，所以就都幾快。即係你就咁着住瞓覺嗰件衫就出得去啦？笠件嘢就得㗎啦，笠件嗰啲封到條頸嗰啲外套。踢拖我見到你後面嗰頂帽係咪就係你當日戴嗰頂帽咧？冇錯，呢個係隨時陪伴我嘅戰友嚟。戰友，每逢一唔夠時間洗頭就係佢㗎啦。唔好問呢個。隨時佢行出街都走在潮流嘅尖端喎，可能真係不得了。其他分子咧有冇啲比較長啲嘅時間咧？比較短啊，2-3分鐘咁，有冇啲比較長？快極都要1個鐘咁咯。半個鐘可以。快極都要半粒鐘。你要化妝啊？你半個鐘。化妝。你要化妝。啱啱問咗個男仔啦，不如問下啲女仔啦。咁啊 Ashley 啦，你平時有化妝㗎嘛？咁你平時個出門時間大概幾耐咧？提早1個鐘起身咯，要即係如果你包埋洗頭啊、化妝啊、執下個頭髮啊、換下衫啊，即係糾結下件衫擺咗邊度啊咁，起碼1個鐘啦，最快都要。最快都要1個鐘。化妝應該。但係今日你係咪半個鐘頭起身啊？執咗未啊？今日？因為今日有呢個女人嘅恩物啊，呢種咧眼影咧好犀利㗎，你咁樣一拍上去咧就已經成個眼出咗嚟㗎。呢隻牌子。咩牌子㗎？呢個唔知啊，佢都賣㗎。我以為你收我錢添。冇收錢㗎。好啦，即刻好多 sponsor 揾你得。咁啊問下我哋資整派啊，係嘛？阿 Phil 啊，Phil 資整派嚟㗎。冇知定咩？自整牌。 10分鐘咯， 10分鐘。得唔得啊？刷牙洗面梳頭啫嘛。你着住啲衫嚟瞓覺嘅。酸近佢隻眼，嗰隻眼唔係天生嘅，戴大眼 con 嘅喎，你乜 skip 咗呢個過程 con 呢啲嘢一放入去就得㗎啦嘛。哇！好有技術喎。你要戴好耐。即係佢係連個蓋一吸入去嗰兩隻歌仔入邊唔係，你可以一次過塞晒兩隻。哇！高技術，佢係即係呢個幾高技術嘅，因為咧佢游水嘅時候佢都會戴大眼 con 彩色嘅 con 嘅。你見過啦？我見過。你用佢游水？你用佢游水咩？阿 Sam 都有去嘅，放心。你咁樣去嘅。咁阿蒙牛咧，你都應該係屬於資整派嘅喎，係咪啊？我話你冇睇我咁姿整，其實我今日都用咗5分鐘就出門口啦。
化埋妝。仲要化埋妝。其實個秘訣就係夜晚冇落妝。即係好傷嘅，即係起身嗰下應該係補妝，唔係化妝。補翻眼線，所以啲眼線咧，見其實已經沉澱咗，唔使再畫㗎。黐線。咁啱啱先阿蒙牛就講咗個好嘅例子啦，即係話夜晚唔好落妝，第二朝就會化妝，係啦。咁但係其他分子有冇啲方法去提供俾我哋咧？有啊有，我有。我通常咧前一日咧會 set 好晒啲架步，即係啲錶啊、銀包啊、書啊、要拎嘅嘢啊，跟住全部擺埋。出街一條龍啊嘛，就係。係啊，即係起身咧都係擺啲衫喺隔離咯，即係一起身就着嗰啲衫，跟住脱晒嗰啲嘢，跟住刷牙就儲出嚟。幾好喎呢個方法！咦唔係喎，我早佢一步喎，我係着晒上身，然之後即刻起身飆出嚟向鬧鐘，我連牙都冇刷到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所以個袋一定要有口，唔係香口膠，香口膠咁樣，跟住照一照。係啊，佢係想表達呢個意思。曬藍糖咁樣啦，香口膠其實幾好用。係啊，好用。但係刷牙咧，其實係指刷乾淨嗰個牙齒嘅表面，咁樣口膠就應該會黏住啲牙齒。唔係，可能佢有好高嘅咀嚼技巧啊，可以照到前面有黃沙咯，而家啲口唔係香口膠。有毛巾，有碎但係有一個人應該佢出門口唔止即係直接出門口咁簡單嘅，你嚼晒 all black 頭咁樣，跟住頭落下出門嘅時間幾耐？最少都要半個鐘。衝上雲霄嘅。係喎，Sam 嚟㗎嗰個。係咯，真係要半個鐘，唔係講笑。譬如話8點半翻學，我要6點半起身嘅。哇！咁但係你成年時間，即係如果你 keep 住呢個髮型，係咪日日都會遮頭先出街咧？有時會放翻落嚟嘅喎。放落嚟會點啊？放落嚟會點啊？想睇下，想睇下。觀眾想睇，想睇記住睇下一集。下一集。下一集啊，記得定佢，記得定佢。你可唔可以下一集放嚟由中間分界兩邊咁樣？好有型啊！郭富城都係咁樣嘅啫。如果當收視去到40幾50就咁啦。40幾50個人睇係啦。50點 OK 冇問題。睇個鐘點過咗啦。OK， 咁你既然講到我哋下一集，即係拭目以待啦。係啊，我哋呢度最講嘅就係口齒嘛。唔係，我係指放落嚟，唔係左右兩邊。即刻縮沙，即刻縮沙。咁問一問我哋分子啦，平時我哋出門口咧，你哋最怕係整理邊一個部分咧？頭髮。頭髮都係頭髮係嘛？係啊。點解？一起身個頭好似龍珠爆咗切咁樣，咁點樣都要濕佢先吹乾佢先得擺㗎。要啊要。你知女仔最中意起身最中意第一樣唔係刷牙洗面係洗頭㗎嘛？係嘅咩？因為 set 翻個靚頭先可以出門口㗎嘛。啲男仔望女仔第一眼都係望個頭先㗎啦。係咁樣。你睇漂流睇得太多係嘛？係啊。咁有冇其他咧？大 con 啦，有時真係因為副 con，有時唔係經常，即係會你戴佢咧好唔舒服喎，尤其是新開一副 con 嘅時候，你又要沖下佢啊，跟住又要洗下佢啊，跟住先可以戴入去，跟住有時又唔舒服，跟住又要剝翻佢出嚟戴過另一副。係咯，有時要戴反。對啲大 con 就好麻煩，好似揀男朋友咁啊嘛。要睇下 con 嗰隻顏色襯唔襯套衫喎。係咯。哇！咁有意思，唔使咁啊！好 pro 喎！你真係大 con 已經戴到神一般的啊！2014年興啲咩色嘅 con？今年啊，主要都係興紅色啦，你可以戴下白色嘅 con 嘅。哇！好有型，好黃僵屍即刻變成白內障。白內障。喂，不過我覺得咧，即係平時女仔咧，點解話個頭髮一定要整理咧？有時我哋平時夜晚翻去洗面一定會戴頭箍嘛。係啊。咁大音咧，譬如有啲短音嗰啲咧，咁個大音就會飛咗上去咯。即係第二朝起身嘅時候一定會洗喺個頭咯。但係我知道有啲女仔咧，佢哋好興咧，淨係洗音嘅喎。係。點樣淨係洗？大家都知啊，即刻啲好洗髮師就係咁樣夾起晒啲頭髮咧，就整撇音落嚟咧，之後仲用啲洗頭水咁樣洗咧，淨係吹撇音嘅啫。係啊。咁呢個係比較快捷啲嘅。最重要嘅一環嚟嘅，冇錯。因為我發現個好方法喎，你可以即係如果你唔使好急嘅話咧，你可以整起佢，然之後攞啲爽身粉拍落個髮根度咧，即刻開晒咗，真係得，真係得，真係㗎，係啊，犀利啊！即刻開水你哋有冇淘寶見過一隻咧？咧，即係擠落去，跟住然之後摷成個頭嗰隻粉啊！有啊，擠落嗰隻方法。混喺頭度，綠色嗰間油髮冇晒。綠色嗰間
間商店有得賣啊？綠色3個字嘅，得咁樣啊！即係我唔知係咩，不過係咯，好好用喎，真係好油，然之後都噴完之後就冇晒㗎。30-40蚊支好似係。噴落去就係粉啊！係粉咯，跟住然之後捽勻。整鬆佢之後咧，其實佢吸晒啲油咧，又出得街嘅。係。好犀利嘅而家啲。你睇 S 列已經想買啦佢，聽到心我已經用咗幾支啦，用咗幾支啦。咁就唔使第二朝出門再洗陰啊，係陰都唔使洗。咁但係我又想問下咁多位分子啦，你有冇試過咧？因為好趕出門口而做咗一啲即係好尷尬嘅事情，譬如即係唔記得咗帶嘢啊，或者唔記得拉褲鏈啊之類嗰啲，再嚴重啲有冇咧？唔記得帶 bra，真係唔記得帶。阿少咧係唔記得帶 bra。阿 baby，我今日就算啦。你今日你有錢有紙喎，係咪講咧？你有餡，我即係如果你冬天都好啲咯，你唔記得帶嘅話，仲有件嘢可以保護咯。如果唔係平時就夏天就做 foreigner， 啲 foreigner 都唔係咯。夏天都夠膽嚇死人喎！夏天。夏天啲 forest 出晒。咁有冇啲咩醜事咧？更加係除咗唔記得帶有啊，我試過。嗯話説咧，中學嘅時候咧，咁有着啲夏天嘅校服裙啊嘛，咁條拉鏈咧就喺呢度由架拉底拉到屎忽嘅，但係咧我就漏咗拉喎，咁我就如常地翻學啦，咁就綁咗條腰帶，咁就算啦，我仲覺得自己嗰日行出嚟好似好有氣勢咁嚟升到，跟住有一堂，跟住我隔離嘅同學男同學喎，佢同我講你唔記得拉鏈，係咪咁啊？跟住但係我就望一望，其實入面係睇晒。校服裙嚟㗎嘛，冇裡面冇嘢着，就係一件底同埋一條底褲咯。嗰個男仔係咪即係佢企咗你隔離夾咗好耐我諗應該已經過咗成。我覺得應該睇咗好耐。都就係超唔快，佢先同我講。係好冷靜。差唔多落堂嘅時候，唔好俾第二個睇，喂拉翻埋。睇夠我睇完啦。咁孤寒嘅。超尷尬。我哋男仔淨係最多都係試過唔記得拉褲鏈，好尷尬真係。係啊，呢啲比較尷尬，呢啲有冇添啊？我成件反轉咗咯，跟住個標籤喺出邊，跟住俾人掹住。成件反轉好多瞓友，唔係好多瞓覺嘅友啊，瞓友啊，佢哋咧都會成日調轉啲衫出街㗎。呢個係經常見。如果咧調轉衫嗰啲，應該都係瞓唔知醒㗎啦，我覺得。第三例如邊啲啊？邊啲啊？係我呢個係就嚟嘅，冇調轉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每一個大學生其實真係時間好趕，有時候咧把握1-2分鐘瞓覺嘅時間真係要。即係拿捏嗰個時間要好準確啊！如果咧你哋掌握到一啲快速嘅出門術咧，不妨咧可以喺我哋嘅 page 啦，或者係 YouTube 咧 share 俾我哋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好好學習。今日咧有分享到話有啲噴霧啊、爽身粉啊，原來係咁好用嘅，咁大家不妨可以試下啦。同埋有見及此咧，即係啱啱先大家都係講咗一堆理論出嚟啦。我哋咧的而且確係揾咗2位朋友咧係去拍攝咧佢哋起身嘅情況嘅，我哋不妨一齊。去片。